我有一個超級 perfect 嘅靈魂 partner， 佢叫歐陽軒軒。其實我哋已經識咗5年，喺我人生最低谷嘅時候，佢就好似一束光咁，照亮住我嘅人生。我哋喺互聯網裏邊認識，我當時係抱住試嘅心態 send 咗一條 message 俾佢，點知一個200萬 fans 嘅大咖真係覆咗我。我哋喺網上邊傾咗20幾日偈，當時我嘅心情非常之忐忑，跟住 send 咗一句說話俾佢：我可唔可以見下你啊？嗰陣時佢仲喺外國出緊差，佢竟然為咗我一個人奔赴一個距離佢2600公里嘅惠州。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佢身上邊有一陣淡淡嘅清香，好陽光，就好似一個朝早啱啱升起嘅太陽咁，閃閃發光，但係唔刺眼。自從同佢識咗之後，我做咗好多我人生中從來都唔夠膽做嘅事，突破咗好多嘅挑戰，改變咗以前嘅思維方式，令自己更加有力量，更加有格局，更加有擔當。我話我唔想異地，佢就好堅定好勇敢同我講冇問題，我哋就定居喺惠州。由最開始幫我打理健身會所，到之後我哋一齊成立咗電商嘅公司，佢真係好犀利。佢為咗達成佢應承我嘅每一個目標，佢有3年嘅時間，每日都淨係瞓3個鐘。佢話佢唔係最聰明嘅人，但係佢好勤奮好努力。好想講你係一個超級有智慧嘅女仔，每一次你嘅實戰案例都令到我心服口服。我本身係一個驕傲嘅獅子座，自從遇到水瓶座嘅你之後，我先至知道咩係真正嘅 Queen 女王。雖然你細我5歲，但係你嘅智慧真係令到我超級崇拜。佢話世界上原本冇最正確嘅選擇，但係佢要努力令自己嘅選擇變得最正確，所以我都要努力成為佢呢一世嘅靈魂 partner。係佢嘅出現照亮咗我嘅人生。多謝你，歐陽軒軒，而家嘅何太。